好啦，我哋睇下第16條嘅題目啦。好啦，第16條嘅題目咧就係 log 嚟嘅。好啦，咁啊有兩條公式俾咗你啦。咁條公式咧，佢叫你首先 A part 咧就係話佢幫你設咗個 u 咧係等於 log 3y。好啦，咁如果個 u 係等於 log 3y 嘅話，and then 叫你 prove that u square 減 3u 減18係等於零。好啦，咁如果呢啲題目我哋首先點用？咁因為條題目一開始俾咗個 u 係等於 log 3y，咁我哋一定係開始由呢條公式度做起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首先第一步，好啦，咁我哋咧如果要轉 base 嘅話，我哋可以寫成 log y over log 3啦。咁呢樣嘢應該大家都知㗎啦。咁但係咧，原來我哋寫成咁嘅話，好似同下邊嗰條第二條公式好似冇乜關係喎，係嘛？咁但係咧，如果我哋將個一 over u 將佢寫成咁，即係 u 係等於 log y over log 3，咁一 over u 即係等於 log 3 over log u 啦。而 which is sorry 唔係 log u 係 log y，OK？咁呢嚿即係等於 log y3。好啦，咁我哋呢條咧，而家我哋寫做 log y3嘅話，個 base 係 y 啦，就好似同下邊嗰條 log y base 9咧有少少關係啦。咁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話原來我哋呢個咧9咧，我哋可以寫成咧 log y 係3嘅二次喎，係嘛？咁3嘅二次亦即係寫成2嘅 log y3啦，which is 2乘以1 over u，即係等於呢嚿。OK？好啦，咁即係話我哋如果 base on 翻我哋頭先嗰嚿嘢咧，我哋就可以揾到呢個，就等於呢個，which is 呢嚿嘢揾咗啦，係嘛？好啦，同樣地，我哋要揾埋個 log x 81點揾咧。好啦，咁我哋可以咁樣寫嘅。好啦，睇下先。嗱，條題目一開始咧，用翻第一條公式就係 log 3x，我哋可以寫成9減 log base 3y 啦，which is 9減 u 啊嘛，條題目俾你噶嘛，係嘛？好啦，咁我哋用翻頭先我哋嗰個方法喎。頭先我哋 show 咗啦，咁即係 log base 係 x3，咦，即係呢個，即係等於1 over 9減 u，係咪啱啱相反？調翻轉，OK，頭先我哋 prove 咗，好啦，咁但係呢度咧都未夠喎，但係我哋咧有一條公式，你見到係 log x 81即係3嘅4次方，咁即係我哋可以寫成咁嘅咯，亦即係等於4 log x3，而 which is 等於4 over 9減 u，咦，咁我哋 prove 咗嘅咯喎，而家呢嚿嘢係嘛？即係呢嚿就等於呢嚿，咁 which is 呢嚿嘢又搞掂啦。好啦，兩嚿嘢減咗去等於1喎，咁即係話我哋而家條公式就已經可以寫到出嚟咯喎，就係4 over 9減 u 減2 over u 就等於1啦，係咪？好咯喎，咁我哋寫到咁，咁跟住通分母應該大家都識㗎啦，4u 減2 9減 u 下邊就係 u 9減 u 等於1啦。咁即係4u 減18加 2u 就即係等於9u 減 u 二次，咁所以最尾咧，我哋就應該可以 prove 到條題目係要求我哋證明嗰樣嘢啦。OK，咁呢度就係 A part 嘅步驟啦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哋睇下 B part 咯。嗱，B part 好簡單嘅啫，B part 佢哋揾 x，揾 x 喎。咁但係我哋因為有 A part 嘅 result，咁其實永遠都係同 A part 有啲關係嘅嚇。咁啊，先做咗 A part 先啦，係嘛？當然係咪一開始揾到 x？梗係唔係啦，我哋揾咗個 u 先啦。咁你撳下計數機，其實都知道有兩個答案啦。u 係等於6，u 係等於-3。好啦，咁但係我哋點樣揾啊？但係我哋頭先有一條公式，你望下我哋頭先寫咗嘅喎，係嘛？頭先我哋有一條公式就係 log 3u，嗱我要揾 x 啊嘛，log 3x 係等於9減 u 嘅喎，睇唔睇到啊？好啦，咁即係話咩意思咧？我要揾翻個 x 啊嘛，咁即係話我而家你可以用翻頭先條公式塞翻入去咯喎，就係咧 log 3x 係等於9減6，9減 u 啊嘛，頭先我呢個 u 咪等於6咯，係嘛？log 3x 等於3，x 即係等於3嘅3次27，同樣地呢度再做多一次啦，log 3x 等於9減-3啦，係咪？咁 log 3x 即係等於12，咁 x 即係等於3嘅12次方。哇，咁3個12次方好大喎，就係531。
441。咁 X 會唔會兩個答案都得咧？其實你睇到噶啦，其實條題目一開始俾咗提示你，Y 要大過 X。咁當然，我哋頭先呢度計咗個 Y 係幾多咧？Y 會唔會大過 X 咧？咁即係話我哋其實要 show 埋個 Y 出嚟喎，係咪？我要揾翻個 Y，咁我哋點揾啊？咁 Y 都好簡單啫，因為頭先 U 係負三次啊嘛。睇下先嚇，Y 係負三次，Y 嘅話咧，我哋要試埋啦。U 係六，咁我哋揾到個 Y，睇下先。log Y 九係等於二 over U 啊嘛。好啦，我哋 testing 咯喎。log Y 九係等於條題目講嘅，log Y 九係等於二 over U 啊嘛。OK，咁啊個 U 如果係等於六嘅話，咁即係話九係等於 Y 嘅三分一次方，而呢度個 Y 咧係729。咦，咁 Y 係大過27喎，咁即係 Y 等於27，呢條公式係成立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再睇翻咯喎，log Y 九係等於二 over U，個 U 係負三喎嚇，九係等於 Y 嘅二 over 負三次方，咁個 Y 呢度會係等於幾多啊？嗯，九 power 負三 over 二啦。所以咧呢度就係1/27嘅，咁所以呢個咧個 Y 係咪大過 X 咧就唔係咯喎，咁所以呢個咧就 reject 咗佢得唔得？咁所以咧我哋呢度咧個答案咧其實就係 X 等於27嘅啫。OK，咁呢條咧我哋就完成咗啦。